好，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咁啊，繼續咧，我哋會睇呢個嘅登山寶訓，係啦。咁啊，去到尾聲啦，已經最後咧2次。咁啊，連埋今次就會仲有2次去講。好啦，今日咧會同大家咧去講下一樣好重要嘅嘢。我諗喺我哋生活喺呢個急速嘅社會競爭嘅城市裏邊咧，每日咧我哋擠迫啦，去搭車啦，好多嘅焦慮啦，職場咧好多嘅壓力啦，好沉重啦，住嘅房屋好細啦。我最近有個朋友咧喺馬來西亞住，佢話咧原來佢哋咧最基本嘅，你知唔知佢住嘅房屋係幾多？係啊，最少1000尺，係啦。同我哋相對嚟講咧，我哋好細嚇。屋企咧好多嘅事咧，去忙啦咁樣。咁喺呢個環境裏邊咧，人際關係咧就係我哋咧最常見、最容易面對到嘅嘢，亦都係最難處理嘅嘢。咁咧喺我哋周遭嘅環境當中咧，我唔知大家咧時常會上去社交媒體啦，裏邊咧隨手咧你會見到一啲嘅留言嘅時間裏邊咧，都會成日咧見到好多嗰啲嘅網絡嘅欺凌，係咪啊？好多時候好多嘅口角啦，因為一講少少嘢就會有好多呢啲事。喺職場裏邊咧，講一句唔合適嘅話語咧，就成為咗冷戰嘅導火線。喺家庭裏邊咧，父母同子女嘅對話咧，時常咧都係喺嗰個咧好多嘅爭執當中。喺咁嘅環境裏邊咧，就顯出我哋咧唔係需要一種技巧，而係咧去需要一種咧屬靈嘅態度咧去待人處世。耶穌咧喺登山寶訓咧嘅尾聲裏邊咧，特別咧教導門徒咧點樣從天國嘅價值觀裏邊咧去待人處世，正正咧係針對住人際關係嘅提出咗嘅教導。所以咧今日我哋咧會睇一個題目，叫做咧情與義嘅待人嘅金律，就喺咧馬太福音嘅第7章1至到12節。耶穌咧佢去教導門徒咧4個嘅原則。首先係唔好論斷人，要分辨，要持續嘅禱告，同埋咧遵行個金律。呢4方面咧加埋起嚟咧就係情與義嘅待人金律，既有情義又守真理，並且溫柔體諒，又堅持原則。4個部分咧加起嚟咧就係門徒生命嘅情與義嘅秘笈。今日咧就讓我哋咧一步一步咧去睇下。好，首先咧我哋睇第一樣咧就係唔好論斷人。好，讓我哋咧一齊去讀呢段嘅經文好嘛？喺馬太福音7章1至到5節。好，預備1、2、3。你們不要論斷人，免得你們被論斷。因為你們怎樣論斷人，也必怎樣被論斷。你們用什麼量器量給人，也必用什麼量器量給你們。為什麼看見你弟兄眼中有刺，卻不想自己眼中有梁木呢？你們自己眼中有梁木，怎能對弟兄說，容我去掉你眼中的刺呢？你這假冒為善的人，先去掉自己眼中的梁木，然後才能看得清楚，去掉你弟兄眼中的刺。呢段經文咧，我諗大家都好熟，但係咧好難去理解，好特別啊！我哋就試下逐一嘅去理解下耶穌嘅教導。經文一開始，耶穌就話：你們不要論斷人，免得你們被論斷。呢個咧論斷呢個字咧，係帶有咧審判啦、定罪嘅意思。呢個咧唔係要我哋咧放棄分辨是非，而係咧耶穌提醒我哋唔好冒充上帝，好似自己咧就係嗰最終嘅審判官。好多時候咧，我哋咧就用咗呢個方法，即係去判斷人哋。但係咧，耶穌提醒我哋唔係嗰個判斷人嘅人。佢咧用咗一個鮮明嘅比喻，就係刺同梁木。刺咧係一個極小嘅木梢，即係啦，一個好細條嘅，大家都見到啦。有試過咧俾刺咧
拮到手咧係好痛嘅，係咪？但係好細粒嘅，好少。但梁木咧係一個咧支撐房屋嘅大梁。人咧最常見嘅毛病咧就係將別人好細嘅嘢放到好大，錯嘅少少就放到好大，但係睇唔到自己更大嘅問題。我哋都好容易咧睇到弟兄眼中嘅刺，卻咧忽略咗自己眼中嘅梁木。意思咧就係我哋好敏感人哋嘅細錯，但係卻盲目對於自己個大嘅驕傲同罪咧，卻咧藐視咗。耶穌嚟斥責咧呢啲人咧為假冒為善嘅人，因為咧呢種其實係一個咧自以為是嘅，同埋咧自以為義嘅生命。佢咧賜俾基督徒咧生命嘅獨特，使佢哋咧自然同咧其他人有分別，但係唔代表我哋基督徒咧可以用呢啲嘅嘢咧去看人咧低一等。我哋唔可以咧去咁樣去做。耶穌嚟提醒我哋咧，要先去省察自己，再去幫助人。如果我哋有情，就要咧謙卑承認自己嘅有限；如果我哋有義咧，就要先讓聖靈咧光照我哋，然後以愛心去勸誡弟兄。所以咧呢度咧去講就係我哋咧有3個嘅步驟。當我哋咧去面對人嘅相處嘅時候咧，我有3個嘅步驟。首先咧就係省察自己。求主咧去光照我哋自己，承認咧我哋有限制同盲點。第二咧就係謙卑嘅禱告，以禱告咧去代替指責，讓到恩典成為個起點。然後咧再去溫柔嘅挽回，以愛心去勸誡啦，俾出合宜嘅幫助。當我哋嚟停止咗我哋去標籤人嘅時候，我哋咧先去問我哋應該點樣去了解呢個嘅問題。然後咧，再去揾嗰個建設性嘅對話。喺香港咧，係一個咧好多論斷嘅地方。呢啲嘅情況咧，隨處可見。社交媒體咧上邊咧，大家會對一個陌生人嘅一個短片啦、一句嘅説話啦，毫無保留咁去批評。喺辦公室裏邊咧，我哋好容易咧去批評同事嘅唔專業啦，但係卻又少看咗自己嗰個溝通不足。喺家庭裏邊咧，夫婦好多時候都為住好多小事咧去互相指責。丈夫可能咧會批評妻子做得唔夠好啦，妻子咧亦都會批評丈夫咧唔去兼顧家務啦，缺乏陪伴啦，佢忽略咗自己嗰個耐性同埋愛。我哋咧好容易咧，因此咧去比較同批評其他人。父母咧可能咧會嚴苛咁去挑剔子女嘅成績，卻咧又忘記咗咧給予理解同埋支持。甚至乎就算喺教會裏邊，我哋都會互相因着唔同嘅事，我哋咧又互相嘅比較啦。喺侍奉上邊啦，喺靈命上邊啦，甚至乎咧會有一啲嘅論斷。加太書咧6章1至到5節裏邊咁樣去講，佢話弟兄們，若有人偶爾被過犯所勝，你們屬靈嘅人就當用溫柔嘅心把他挽回過來，又當自己小心，恐怕也被引誘。你們各人的重擔要互相擔當，如此就完全了基督嘅律法。人若無有，自己還以為有，就是自欺了。各人應當察驗自己嘅行為，這樣他所誇的就專在自己，不在別人了。因為各人也必擔當自己嘅擔子。呢個咧，當我哋去睇呢段經文嘅時候，正正就係講緊我哋頭先講緊嘅嘢。當我哋如果我哋係一個屬靈人嘅時候咧，我哋要點樣做？我哋要去掉我哋嘅梁木，然後用溫柔嘅心，就係用基督嘅樣式
去挽回我哋身邊嘅人，亦都咧要喺當中咧去成就基督嘅律法，去回應登山寶訓耶穌嘅教導，然後咧去提醒自己唔好自欺，唔好假冒為善。咁樣咧，我哋先能夠真正嘅活出主嗰個教導。所以我哋呢度待人咧，要以情，就係咧先謙卑，承認自己亦都有自己嘅問題。好啦，待人咧，如果我哋有義嘅時候咧，就係要讓神先潔淨我哋，然後先能夠合宜嘅方式去幫助人。咁耶穌咧唔係叫我哋對人嘅錯事錯而視而不見，而係咧提醒我哋，如果唔先處理好自己嘅問題嘅時候咧，就冇資格咧去批評人。我哋咧應該先去自省，先有能力咧去幫助弟兄姊妹。好啦，跟住落去咧，耶穌就講緊另外一樣嘢，再提我哋第二樣嘢啦，就係咧唔好將珍珠丟在豬前。呢句經文咧係好難理解嘅，咁我哋試下逐一去理解下。好啦，裏邊咧就咁講，我哋一齊讀好嘛？第7章6節裏邊講咩啊？好，我哋一齊讀。不要把聖物給狗，也不要把你們的珍珠丟在豬前，恐怕它踐踏了珍珠，轉過來咬你們。呢段經文咧，我諗你好難去理解。點解耶穌突然間講完啊？你唔好去有呢個嘅論斷之後，突然間講呢對經文咧？原來咧喺猶太人嘅文化當中咧，狗同豬咧係最不潔嘅動物嚟，代表咗頑固啦、敵對、唔領情嘅人。而咧聖物同埋珍珠咧，就象徵咗屬靈嘅真理同福音。好啦，聖物同珍珠咧都唔係狗同豬可以食嘅嘢。但係呢個好特別嚇，即係耶穌又用咗一個嘅比喻，就係當將呢啲嘢俾豬同狗啊當食物咁去食，對佢哋咧係毫無益處。佢因為當初以為咧係真係咧你俾嘢餵佢嘅，但係後嚟咧發現咗被騙之後咧，佢會有咩反擊啊？走嚟咬你啦，係啊，冇錯啊，佢哋會走嚟咬你。對於頑固同心靈眼睛盲瞎嘅人咧，佢哋唔單單咧會感到福音對佢哋咧毫無益處，更加會被真理所觸怒，對傳福音嘅人咧構成咗危險。正如咧耶穌亦都教導嗰班門徒咧去講嘅，就係嗰啲拒絕福音嘅地方咧，佢哋會就應該咧將嗰個沾咗喺塵腳上面嘅塵土咧去擦去咗佢。好啦，喺就係馬太福音10章14節裏邊咁樣講，佢話：凡不接待你們、不聽你們話的人，你們離開那家或是那城的時候，就把腳上嘅塵土躲下去。呢個咧就係講緊如果真係佢哋唔照立嘅時候，我哋冇需要去特登強迫佢哋去咁做。好啦，喺香港嘅信徒嚟講咧，呢個咧好親切嘅。喺職場上邊咧，好多嘅同事好明顯咧對信仰好敵視嘅。如果我哋咧仍舊去同佢哋去爭辯嘅時候咧，就造成咗好大嘅張力。喺屋企裏邊咧，父母凡事都以神不喜悅咧去定論嘅時候咧，小朋友咧都會好大嘅抗拒。群組上邊喺網上嘅群組都係一樣嘅。如果我哋咧時常咧喺不適當嘅裏邊咧去講信仰嘅時候咧，就會引嚟好多嘅爭論。耶穌咧要我哋去明白，傳福音咧唔係靠硬銷，而係咧靠愛同時機。因此咧，待人如果有情嘅時候咧，就算對方係拒絕，我哋仍然愛佢，為佢哋禱告。若果係有意嘅話咧，我哋就必須懂得分辨時機，唔好去喺啲唔適當嘅時間咧去做呢啲嘢，唔隨便踐踏真理，亦都咧唔隨便咧放棄等待。另一方面咧，
耶穌咧喺之前嘅經文7章1至到5節裏邊咧，係講緊唔好隨便嘅為別人下評論，要去掉自己嘅眼中嘅梁木，先去顧及弟兄眼中嘅刺。好啦，到呢一章咧，去提醒我哋咧，其實咧個意思係咧，唔好妄自菲薄，每一下都想像其他人咧嘅評論。耶穌咧毫無客氣咁去指出，如果其他人完全唔理解我哋，特別係嗰啲屬靈嘅事咧，我無疑咧就係將聖物咧丟喺狗，同埋將珍珠咧比豬一樣。其他人咧一定唔能夠掌握到咧天國嘅奧秘，因為佢都唔認識啊嘛。所以咧，我哋咁樣做嘅時候咧，佢哋咧係唔會理解，亦都咧唔理解到咧我哋天國子民應該做緊啲乜嘢。所以咧唔好介意其他人對我哋所講嘅嘢，佢哋去點樣去評論我哋。喺現今嘅社會裏邊咧，喺欠缺嗰個忍耐嘅時間裏邊咧，對於唔同自己意見嘅觀點咧，好容易咧就會作出評斷判斷，卻咧冇乜嘢可以咧持守嘅信念。但係耶穌咧喺呢幾節嘅經文裏邊咧，就去提醒我哋，唔在於理解，而係在於實踐，唔輕易判斷其他人嘅意見。但係另一方面咧，又要堅持自己嗰個信念，唔好被世情折腰。好啦，問題又嚟啦。當我哋咧遇到被拒絕嘅時候，心裏邊就會覺得好疲倦、好灰心。咁究竟我哋應該點樣做呢？耶穌就俾咗個好好嘅方法，我哋就係要持續嘅禱告。好，我哋咧一齊去讀馬太福音7章7至到11節，好嘛？好，預備1、2、3。你們祈求就給你們，尋找就尋見，叩門就給你們開門。因為凡祈求的就得着，尋找的就尋見，叩門的就給他開門。你們中間誰有兒子求餅，反給他石頭呢？求魚，反給他蛇呢？你們雖然不好，尚且知道拿好東西給兒女，況你們在天上的父，豈不更把好東西給求他的人嗎？耶穌嚟呢度去講，佢話你們祈求就給你們，尋找就尋見，叩門就給你們開門。呢三個嘅動詞，祈求、尋找、尋見，喺原文裏邊咧，都係一個現在嘅命令式，強調咧係要持續不斷。耶穌咧要我哋咧喺禱告裏邊咧唔好灰心，唔好放棄。佢以咧父親作為一個比喻，就係講緊孩子求餅，父親會唔會俾石頭咧？當佢求魚嘅時候，會唔會俾條蛇佢咧？好啦，地上嘅父親尚且會俾仔女好嘅嘢，何況我哋嘅天父咧？佢所賜俾我哋嘅一定係最好。雖然咧唔係我哋所想，好多時候咧我哋會諗啊，我好想天父俾我哋想嘅嘢，但係咧唔係一定係咁。但係好深信天父一定會俾最好、最合適我哋嘅嘢。好，我哋嘅禱告焦點咧，要從改變對方轉向變成更新自己，喺等候嘅裏邊咧，領受神更大嘅格局同埋恩典。先求神嘅國同神嘅義咧，唔係用信仰作為一套咧衡量嘅標準咧去量度其他人，唔係急於咧替呢個世界咧去施行嗰個更新嘅手術，更加唔係咧盲目嘅咧去分享福音。審判同埋赦免咧係喺神嘅手裏邊，門徒咧必須不斷嘅向神去祈求，向神去尋找，向神去叩門，而喺咧
感動自己同其他人睇到自己嘅過錯而歸向神嘅唯一嘅方法咧，就係禱告。以賽亞書55章6節裏邊講，佢話：當趁耶和華可尋找的時候尋找他，相近嘅時候求告他。29章13節裏邊講：你們尋求我，若專心尋找我，就必尋見。呢個咧就正正講緊神話，當我哋去找尋佢嘅時候咧，佢就會俾我哋遇見佢，我哋嘅生命就會被更新。當我哋係去細心睇翻我哋頭先係耶穌嗰個教導7章7至到11節裏邊咧，我哋就會更加嘅了解裏邊嗰個嘅內容。7章7節咧就係耶穌係俾門徒嘅應許嘅內容。佢講就話：當你去尋求、叩門嘅時候，就應許俾你哋。好，第8節裏邊咧就解釋到呢個應許咧係基於佢對每一個禱告嘅人咧都會同樣嘅回應。凡祈求嘅就得着，尋找嘅就尋見，叩門嘅就給他們開門。第9至到第10節咧，又再次咧去反問，用一個咧比喻去反問。當我哋睇到父子嘅對話嘅情景，佢有咧用父親嘅比喻咧講：兒子求餅，父親唔會俾石頭；兒子求魚，父親唔會俾蛇。既然咧地上嘅父親會係咁樣嘅時候，何況天上嘅父親呢？佢一定俾最好我哋。好啦，當我哋嚟擺翻喺而家嘅環境當裏邊嘅時候，香港係一個咧即食嘅文化，凡事咧都要快。但係耶穌咧提醒我哋，禱告唔係一個快餐，而係一個持續嘅信靠。神嘅回應咧可能咧唔係即時，但係一定會回應我哋，亦都咧一定俾最好嘅嘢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嘅禱告係希望咧神去改變其他人，但係神其實咧更加想嘅係我哋被改變。我哋先咧喺禱告裏邊咧，我哋先被更新，使我哋咧能夠有承擔同愛人嘅心，咁樣我哋先能夠去改變其他人。咁嘅禱告咧既有情，因為咧佢係出於對人嘅愛同忍耐，亦都有義，因為咧佢係信靠神嘅時間同心意，而唔係堅持自己嘅諗法。所以咧，禱告係讓我哋咧有力量繼續去愛人，並且等候神嘅工作。好啦，最後啦，耶穌就用一句嘅説話咧，去總結咗將人際關係咧濃縮成一個金律。7章12節裏邊，我哋一齊讀好嗎？好，預備1、2、3。所以無論何事，你們願意人怎樣待你們，你們也要怎樣待人。因為這就是律法和先知的道理。呢節嘅經文呢係以所以為開始。呢個呢就係同上邊嘅經文係有關係，或者亦都係指唔論斷人嗰個命令，甚至乎呢係由第5章17節開始有關律法同先知嘅一個總結。呢節嘅經文呢，同5章48節同6章14節嘅語句咧好相似。耶穌咧俾我哋提供咗一個咧根據實際經驗嘅簡單法則，就係使我哋咧無論人生咧係閲歷係點樣都好，亦都能夠睇到咧自己同其他人個交往嘅正確嘅路線。我哋咧所要做嘅就係要設身處地將自己置於其他人嗰個位置去考慮，因為咧喺天國裏邊咧只有一個嘅審判標準，一個嘅律法，一個嘅恩典，就係神自己。我哋所要做嘅咧就喺神嘅恩典裏邊咧愛鄰舍如同自己。因此咧，耶穌用咗最
後呢一句嘅説話咧，去作為總結。無論何事，你們願意人怎樣待你們，你們也要怎樣待人。呢個就係聖經裏邊嘅金律。孔子咧曾經講過：己所不欲，勿施於人。我覺得呢種咧係一種消極嘅道理得觀念嚟。但係耶穌咧卻咧將呢個原則咧推向咧積極嘅方面去諗，而且咧唔係基於功利嘅心，每樣嘢咧凡事都要得到回報，而係基於出於愛神同愛人嘅心。喺香港咧係一個咧充滿競爭同自保嘅文化嘅地方。耶穌嘅金律咧特別咧傾覆咗人心。喺職場上邊咧，唔係要先話點樣保住自己，而係主動嘅幫助同事。喺家庭裏邊咧，唔係要等咧對方先關心自己，而係咧先自己去付出。教會裏邊咧唔係去論斷，而係彼此互相去幫忙。呢個金律咧展現咗情，主動嘅愛，即使咧唔求回報，亦都咧展現咗義。因為咧呢種係神嘅命令，係律法，係先知嘅總綱。當我哋咧實踐咗金律嘅時候咧，我哋嘅人際關係咧會被更新，其他人咧都會認出我哋有着基督嘅愛，佢哋會知道我哋就係耶穌基督嘅門徒。好啦，咁啊攞一個例子同大家分享，就係王祖藍同埋李亞男呢對夫婦喺娛樂圈裏邊咧，佢兩個咧係好多人眼裏邊咧一個幸福嘅見證。但係咧，原來喺佢哋自己嘅裏邊咧，幸福唔係冇爭吵，唔係冇矛盾。佢哋嘅幸福喺邊度嚟咧？原來係藉住信仰嚟到，喺愛與真理之間咧不斷去學習，彼此咧磨合。呢對夫婦咧以真誠嘅心，彼此喺佢哋嘅婚姻裏邊去喺掙扎同成長當中，讓到人咧睇到咧究竟聖經所講嘅情與義金律點樣喺生活裏邊實踐。咁咧，當佢哋去分享嘅時候咧，有一次咧，佢就分享咗一個嘅經歷。佢話有一次咧，當佢哋一家人咧要出門口嘅時候咧，阿祖藍咧就去開車預備帶，即係佢哋去出門啦。咁啊，阿李亞男咧就正咧就喺當中咧為住啲仔女咧去扣安全帶。喺呢個時候咧，有個陌生嘅女士咧走近佢架車度，就好熱情咁同佢打招呼，同佢傾偈，就話咧我係一個英文老師嚟㗎，希望咧留低咗個聯絡咁樣。咁咧，李亞男咧就好匆忙咁咧將自己嘅電話咧交咗俾對方。咁咧嗰個時候咧，當王祖藍咧見到嘅時候咧，佢咧喺嗰刻咧，佢突然間咧好嬲，佢就諗啦，點解你會無端端將個電話交俾一個陌生嘅人㗎？喺嗰個時間裏邊，當佢想去質問李亞男嘅時候咧，突然間裏邊咧有把聲音同佢講：佢話你而家生氣呢個單純嘅性格，唔係就係佢咁樣去做，唔係就係你最初所愛佢嘅原因，因為佢單純，你愛佢啊嘛，就係佢咁簡單，你愛佢嘛？點解你而家會質問佢呢樣嘢咁啊？咁呢一刻咧，阿祖藍咧就放低咗個怒氣，而溫柔咁去回應佢，好，冇問題。喺呢段少少嘅經歷裏邊咧，佢就體會到咧，耶穌喺馬太福音第7章裏邊嘅提醒，佢話你先去掉自己眼中嘅梁木，然後先去睇清楚，去掉弟兄眼中嘅刺。祖藍咧就去分享，佢話好彩神去提醒佢，唔用審判嘅眼光咧去對待配偶，而係要用恩典嘅眼光去理解。
喺整個婚姻裏邊咧，佢哋咧時常都會有冷戰過。原來佢話咧，原來咧最初李亞男咧喺婚姻嘅頭嗰幾年咧，原來好多時候咧佢都唔識表達自己嘅不滿。好多時候咧情緒嚟到嘅時候咧，佢會選擇沉默。喺嗰個時間裏邊咧，佢哋就會有好多嘅冷戰，甚至乎咧長達咗好幾個星期。表面嘅冷戰咧，讓佢哋咧心越嚟越遠。佢話咧，佢以為咧唔講嘢咧就係唔嘈交，但係原來咧反而讓佢哋咧嘅心咧越嚟越遠。直至咧有一次，佢話咧，當佢去靈修嘅時候咧，佢睇到以弗所書第4章26節裏邊講，佢話生氣卻不要犯罪，不可含怒到日落。喺嗰個時間裏邊咧，神提醒佢咧，逃避唔係一個解決嘅方法，只有咧面對先能夠修復。由嗰刻開始咧，佢哋就立定咗一個嘅原則，就係唔好帶怒氣過夜。所以每一次咧，當佢哋有爭執，即係有啲唔開心嘅時間咧，佢哋都會攤出嚟，開始攤出嚟，將自己嗰個情緒咧講出嚟。講完之後咧，佢哋就開始有嗰個調和。佢話當佢哋然後就一齊去禱告，用禱告咧去成為一個調和劑。佢話咧，當佢哋一齊禱告嘅時候咧，神就唔係去改變對方，而係先改變佢哋自己嘅心，佢哋就去被更新。咁有一次咧，就係佢哋去到意大利去做佈道嘅時候，佢哋咧當走到去電梯嘅時間咧，李亞男咧就好興致勃勃咁咧向前走，結果咧就走錯咗方向。咁咧黃祖藍咧就拖住好重嘅篋跟住佢哋走，走到去盡頭，走廊嘅盡頭，仲未開口，李亞男咧就同佢老公講，佢話：點解你跟錯我？嗰下咧，其實咧，祖藍好，即係已經我拖住個篋好，即係好唔開心，即係佢點解行錯咗路？佢應該有少少嬲，但係咧，突然間佢去想起咗神去提醒佢嘅嘢，佢就嗰下咧，佢選擇咗講：哎呀，對唔住啊，我跟錯咗你行。一句簡單嘅道歉咧，化解咗爆發嗰個爭執。黃祖藍話咧，佢有陣時候咧，愛咧唔係要證明對方啱定錯，係要選擇先讓步。因為咧，聖經裏邊嘅金律提醒佢哋就係：你們願意人怎樣待你們，你們也要怎樣待人。正正咧就係咁樣嘅裏邊咧，佢哋咧就係咁樣慢慢咧去建立咗嗰個彼此夫婦嗰個互相去相愛嘅關係。佢兩夫婦嘅見證咧，提醒咗我哋婚姻嘅幸福唔係冇嘈交，而係學會喺嘈交嘅裏邊咧彼此靠近，唔係咧冇差異，而係願意咧喺差異裏邊咧去學習愛。佢哋係以信仰為根，以禱告為橋，以金律咧為準則。喺現實嘅婚姻生活裏邊，喺與人相處嘅裏邊咧，佢哋咧彼此就係去學習。先去行出愛，然後喺禱告裏邊咧，去靠着神咧，去彼此建立個關係。弟兄姊妹，我哋咧喺呢一段嘅經文馬太福音7章1至到12節咧，話俾我哋聽4個嘅秘訣。第一就係唔好論斷人，要先檢視自己。第二咧係要分辨，傳真理係要有智慧。第三咧係要持續嘅禱告，相信咧天父有最好嘅安排。第四咧就係要遵行金律，主動嘅愛人如己。情咧係代表住溫柔體諒同忍耐，義咧係代表住真理公義同神嘅命令。當情同義結合嘅時候咧，我哋就能夠喺人際關係裏邊咧帶出平安同祝福。
實踐咧嘅4個領域咧有4樣嘢，就係喺家庭裏邊少一點嘅批評，多一點嘅理解；喺職場上邊咧少一點嘅競爭，多一點嘅支持；喺教會咧少一點嘅論斷，多一點嘅代求；喺社會裏邊咧少一點嘅攻擊，多一點嘅愛心。弟兄姊妹，就讓我哋咧今日去立志活出咧情與義嘅待人金律。當我哋係咁樣去做嘅時候咧，其他人咧就會見到我哋喺基督裏邊嘅愛，亦都認出到我哋咧係耶穌嘅門徒。讓我哋咧一齊去禱告。主啊，求你幫助我哋，係讓我哋咧能夠喺當中，我哋咧即係學習到咧呢4個嘅金律，讓我哋咧唔去論斷人，能夠咧要有分辨嘅人嘅心，亦都咧能夠有持續嘅禱告，活出嚟俾我哋個嘅金律。主啊，咁樣咧就讓我哋咧能夠喺待人處世嘅裏邊咧有一着你從你而嚟嘅能力。主啊，就求你去幫助我哋。多謝你聽我哋禱告，祈禱交託奉我主耶穌聖名祈求，Amen。